如果叫親中轉數嘅時候，幫我記呢個口訣：億萬普通車卡，4位一卡。你見到呢度，我哋有3050萬，一見到個萬字，幫我一嘢 set 個車卡俾佢，跟住2100冇啦，我哋係普通車卡嚟嘅，因為我哋淨係啲億啊、萬啊呢啲，我哋要加個車卡俾佢嘅啫。咁平時我哋3050，我哋點樣寫㗎？咪3050咯。跟住後面平時2100，你會點樣寫㗎？2100咯。恭喜你完成咗㗎啦。講完中文嘅部分，咁啊，如果下面用 English 讀嘅時候點算呢？仲簡單100倍。我哋中文就記億萬普通車卡，英文呢都係差唔多，就係記呢個 million、thousand。million 係一個車卡 ，thousand 就係一個車卡。咁所以啦，30 million， 所以我哋寫30俾佢。502,000，咁我哋502。咁跟住100啊嘛，將呢3個連埋落去，即係一模一樣嘅啫，都係一樣咁樣間開佢，不過你就變咗3個數字一卡咁樣間嘅。